咁呢度係社人公園啦。如果以 video 都係可以後面 blur 晒嘅。呢個要我買咗 miso with wallet， 咁咧就係500 yen 嘅，因為有少肚餓，冇辦法。呢度就係夜晚嘅下北澤啦。有啲人坐喺度睇下書、睇下手機，即係正宗大王咯，同埋好多冷潮嘅後生仔喺度。攞咗啲veggie chips，veggie chips， 咁佢話個 tomato 嚟嘅，咁啊食落咧就係酸酸地嘅，咁抵呢啲嘅話超好食啦，即係啲又肥又即係得個野味嗰啲咁咯，咁我都加咗啲合桃嘅。
就開始飲杯綠茶啦，希望唔好打瀉。佢係冇落糖嘅，但係啲泡咧打到咧好靚好吸引咯。再睇下，佢淨係有泡啊！佢仲有送個蛋糕咁樣，咁樣咯。希望唔好跌。裏面係紅豆蓉嚟咯。如果落雨就好掃興啊，但係而家咧就好舒服，好有茶味。係好有綠茶嘅茶味，配合嗰啲紅豆蓉嘅蛋糕咧，嗰啲味好夾咯，即係沖淡佢嗰啲紅豆蓉嗰啲唔會甜得滯咯，但係有少少甜啦，個感覺幾好。好啦，碗麵就係咁樣啦。咁我要試下先，佢就唔多流粉嘢嘅，係得個黑椒，落埋一邊先，睇有個雲吞。頭先見佢燒啲燒肉嘅，哇！落咗啲花，嗰啲葉都幾認真喎，感覺係好個 display 係好好嘅，個個都係飲咗啲湯先啦。好味。通常我對啲叉燒呢啲咧都唔會話好有 expectation 嘅，冇嘅。佢有醃，不過醃得我覺得係鹹。有啲係調翻轉，琴日嗰個阿夫利咧冇醃，佢淨係燒。呢個係有醃到嘅。我睇下佢雲吞先。有陣香味喺裏面啊！咁佢啲蝦都好新鮮啦，啲葱梗係不嬲都好食啦，連埋啲鹽味湯，個鹽味湯係好味嘅。蛋我覺得唔係好期望，因為通常都係差唔多。但我就好中意個湯啊！
個叉燒有醃好過冇醃咯，雖然鹹咗少少。好啦，食佢麵啦。原來佢麵係粗身嘅喎。好似食咗另外一啲雲吞咁咯，但係我真係鍾情係唰唰聲嗰啲麵咯，呢啲好似一嚿嘢咁咯，好似食緊雲吞嘅，但係我雲吞咧好回味咯，雲吞。佢唔知落咗啲咩？筍都係一樣啦，不嬲都係咁咯。係啊，冇特別。筍不嬲我都唔係好欣賞，但係呢隻麵嘅我自己就我個人係唔中意食嘅，只不過個人問題，就唔關佢好唔好食嘅問題。但係啲湯咧，我覺得好飲。點樣先去煮到呢啲咁啊鹽味嘅湯？1200即係60零蚊咯，60零蚊一碗湯一碗麵。始終呢種麵我唔係咁樣食。
咁想再重申咧，今朝我問酒店嘅職員咧，show 咗個社人公園俾佢睇咧，佢係猶豫咗好耐，究竟呢個公園喺邊度咧？咁樣，咁嗰啲職員都竟然唔知道，但係其實 local 好多人咧就會嚟呢度玩啦，即係可能嗰啲去東京打工嗰啲就未必了解呢度咯。咁上野都，佢又建議我去上野，我話我去咗好多次，但其實呢度已經係開晒，基本上開晒咯，唔使同人哋逼咯。我由個總站坐車坐咗11個站，去尾站係13號站，同埋一條新嘅線喺日暮里嗰度上車，唔使同人哋逼咯。咁同埋呢個公園係免費嘅。新宿嗰個都要俾錢啦。咁佢真係 local 啲人就喺度，即係紮營咁樣咯。粉蝶花唔算好多，但係櫻花就開得好齊啦，已經係超晒班啦。咁呢片粉蝶花海，所以佢除咗櫻花時候，佢都會吸引好多人喺呢度影相。但係好明顯呢個係而家櫻花係吸睛好多啦。
啲草都贏晒啦，咁都贏晒啦，咁都贏晒啦，不過要拗晒腰。飲佢啖湯先，好鮮味。呢啲係點樣處理？唔知啊，我都係估嘅啫。跟住佢嘅主菜咧，啲味好出，即係出多咗。因為太好味啦，所以咧即係唔得。
咁呢個咧就2800 yen。咁我入嚟嘅時候咧，11點半啦，即係唔使同人啲人撞啦。咁呢個係麻布台之丘嗰度嘅，咁啊落雨啊嘛，落雨，咁我即係玩室內啦。咁原本想去東京車站嗰邊嘅，咁但係咧呢度都有啲好似好嘢食咁。咁入到嚟，佢話其實佢好多都 book 咗位㗎啦喎，你可唔可以食到1點鐘啊？我話梗係得啦，眨下眼就食完啦，suppose。但係咧越食越好食，佢個樣又靚啊！嗰個死人牛角包喎，佢俾啲芝士同埋果醬啊！你知我啦，食牛角包啊嘛，但係好夠好食咯，即係離曬譜喎！跟住佢熱辣辣咁樣，仲要好矛盾咯。又要吉啲牛角包嚟，佢連埋啲芝士啊，仲係熱辣辣好鬆快嗰啲啊！哇，好香，真係離曬譜。佢仲有啲薯仔啊，薯仔就係賣晒龜。哇，仲有啊，佢呢個位呢隻，當你食緊好普通、好正常嘅，即係唔普通啦。佢仲有櫻花蝦嗰啲，佢唔係細好細粒嗰啲喎。跟住突然間食到一個格，係甜嘅，好甜嘅。好甜咯，真係好食。咁呢隻蝦佢係醃咗味，即係有好鮮味，又有櫻花蝦啦，唔知係鏡頭睇唔睇到？佢全部嗰啲菜咧，即係都有來頭啊！講下邊度嘅菜，邊個搞我喺佢收咗 menu 之前咧，即係都未影到喎。有三文魚好甜啊，跟住佢啲咁啊蛋黃係點樣啊？又好味喎，跟住佢啲醬好吸引咯。有櫻花蝦，跟住有鴨胸，佢啲櫻花蝦好夠味，吞到絕倫，所有嘢都。咁焗住一陣間都要食埋薯仔。等緊攞latte啦，24到我啦。咁有得坐喺啲地方嘅，但係我就想坐喺下邊。Thank you。哇！嗰個女仔咧，好似明星咁樣，要鬼鬼地咁樣。
大把位坐啊！兜個框先。個重點就唔係杯咖啡，個重點就係要食呢度個景。哇！好熱啊！一陣擺低，除咗件衫先。啊！死啊！點解除唔到嘅？出晒汗嘅。哎呀！遠景啊！都唔知點擺嘢好。得成就解鎖。係我個人嘅問題啫。呢麵湯底係好味嘅，係，但係佢嗰個麵，佢麵咧，佢係一嚿嚿，好似仲厚過嗰啲刀削麵咁啊。咁你會覺得好似食嗰啲麵包團咁樣咯。咁如果大食嗰啲人就會覺得哇，好滿足啊，好 full 啊咁咯。但係咧，我就中意一條麵咧彈口咧，唰聲嗰啲咁樣。可能佢做到有身都會彈口嘅，但係而家就係一嚿嚿咯，好似食成嚿麵粉入去咁樣咯。再加埋我係 ketogenetic 噶嘛，咁啊係 suppose 係應該少麵粉為好處咯。咁今日都唔係冇乜落雨，係朝頭早落個雨。咁所以今日都會係即係戶外活動多啲啦。琴日結果冇去下北澤，因為太攰，返到酒店瞓覺。琴晚10點半就瞓到今日嘅9點幾，都差唔多12個鐘啦，都 OK 啦。呢度好舒服。咁呢張凳咧，就係愛嚟影相嘅，唔可以長時間去屋企玩嘅。